所以咧人民幣係會稍微做翻好少少，但係唔會升得太過多，冇條件升得太過多。而其中嘅股票有大資金流入，比平時起碼多咗80%以上嘅成交額，就係可能有一隻咧，大家睇得唔係咁起眼嘅新經濟股咧，可能有少少苗頭，就係隻。我係希望挑戰翻21年嘅高位，比較深紅啲，係有50% 潛在嘅升幅。Hello， 歡迎大家翻嚟 FM 財資啦。咁今日咧係我哋嘅特備節目咧，好開心就請咗2位嘅專家同我哋一齊講下咧美國減息之後咧嘅大市啦，或者係其他資產嘅睇法。咁啊，首先歡迎郭 Sir 郭獅子啦，因為今日去咗郭 Sir 主場，係歡迎啦。同埋當然做我哋嘅常駐嘉賓啊，孫子 Jason 啦。大家都知美國咧減息咗0.5厘啦，都叫做係預期之內，但係佢個減幅咧都比0.25咧高少少啊嘛。咁啊，對個港股嘅提振力量咧，似乎係有嘅。咁啊，好多人都相信問咗即係你哋嘅 fans 都會 keep 住問啊，究竟港股幾時可以升破2萬點啊？即係好簡單講，最低限度對一啲企業嘅融資成本咧係減輕咗，對一啲負債比較重嘅公司嚟講咧，亦都可以舒緩佢嘅財務嘅壓力，同時期亦都成為一啲鍾意入市炒作嘅資金一個藉口。咁啊，有一點大家要留意，今年嘅市咧。喺上半年首2季咧，都係一個上升嘅形態。第一季咧係由14,794升到上17,214，第一季係升咗2,420點。到第二季咧係由16,044升到19,706，第二季係升咗3,662點。好啦，到第三季，直到今日為止咧，係由16,441升到上18,426，以早市嚟講啊，高位啦。即係今季咧，暫時個升幅有1,850點，1,985點。咁以而家呢個咁嘅波幅嚟講咧，我自己覺得都仲係細嘅，因為上個禮拜5同埋禮拜4嘅成交金額都過1,400億，即係話資金仍然都仲係有個意欲繼續入市。簡單講，動力不一日始終嚟講唔失嘅話咧，個市仍然會繼續向上揾高位。咁我覺得咧，暫時嚟講如果冇咩黑天鵝事件爆發咧，個市係會逐漸向上推升。不過講清楚，股市嘅上升咧係夾雜咗一啲投機嘅成分喺度，同埋一啲熱錢嘅流入。咁啊，至於實體經濟啊，包括樓市啦，包括鋪啦、鋪價啦，或者商業樓宇嘅價格咧，始終都仲係繼續疲弱㗎。咁啊，郭 Sir 似乎對即係第4季恆指嘅走勢就都偏向樂觀少少啦，偏向於正面嘅。咁啊，Jason， 我知你都係一個即係幾睇技術分析啊，或者係圖表嘅一個分析啦。咁你喺各項嘅指標回顧翻前3季啦，再展望埋第4季，咁你又點樣睇恒生指數即係嚟緊嘅走勢？咁一般嘅話咧，恒生指數咧其實咧第1、第2季比較差啲嘅。咁你見到第2季同第3季真係唔係咁好啊。正常嚟講，第4季係最好嘅。呢個咁多年統計都係差唔多10幾年。咁但係你見到咧今年又奇怪，第3季居然應該跌啦，冇跌到啦。咁呢個情況好嘅，你見到 A 股咧跌得好勁，跌到2,700要保衛戰啦嚇，已經唔係3,000，係2,700保衛戰。但係呢個時候咧，恆指竟然冇跌落去，兼咧再穩守住17,000以上啊！咁呢個係比較強嘅一個信號嚟嘅。我唔排除10月咧，可能個微小嘅回吐，因為正常有機會，因為美股機會回一回啊。美股同埋日股回嘅時候，有機會回嘅時候，再要 test 翻究竟港股回嘅時候幅度幾多？如果回嘅幅度比日股同埋美股叫做少嘅話咧，咁港股有機會第4季有資金青睞啊！呢個係緊要。第二個咧就係喺講減息啦。咁其實今年咧個好緊要嘅指標啊，就係咩咧？港元對美元嘅匯率好細嘅啫嘛，7.8到7.75嘅啫嘛。但係呢個匯率咧個走勢咧，對於港股嘅參考性好大。上次咧叫港元對美元升嘅時候咧個恆指係反彈，4月嘅時候開始反彈。咁而家咧見到減息之後咧，港元 keep 住強嘅，去到7.79呢啲位置啊。咁我諗咧，如果港元 keep 住強嘅話咧，呢個好嘅信號啦，未計人民幣升值呢個原因嚇。咁所以我估第4季咧理論上會比較好啲。因為連續4年係先高後低，到2022年啦，全年個波幅係跌咗10,453點，係嗰個波幅係最大嘅。到舊年一樣係先高後低，波幅係跌咗6,728點，連跌4年啦。今年直到今日為止咧，暫時最低嘅指數係1月22嘅14,794，最高嘅指數係5月20嘅19,706。係先低後高嘅，
打破咗呢個過去呢4年嘅走勢啦。但係有一點，今年個波幅只係得4912點，係升嘅，當然之係細嘅。咁假設今年全年個波幅有5500點或者6000點，你唔破嘅就一定係穿頭㗎啦。問題就係、如果到年底冇咩黑天鵝事件爆發嘅話呢，咁可能個大市呢係會循住向上方呢尋找今年嘅一個更加高嘅指數，從而擴闊今年全年嘅波幅啦。咁啊，除咗我哋好睇減息因素啦，咁都好睇中國經濟咧，對於香港市場都其實幾大影響噶嘛。咁咧會唔會話美國今次減息個幅度比較大少少0.5厘，中國又可以有個即係唔睇太驚個息差擘得太遠，而有一個比較大幅度嘅放水去提振翻個中國經濟咧。同埋加上咧見到有陸續有啲消息啦，都話一線城市都會持續去放寬一個限購嘅政策，去即係令到個內房市場嗰個交投可能好啲。咁啊，內房股又會唔會有機會喺今年咧翻身呢？我諗如果睇下點樣定義翻身啦嚇，我諗如果唔再急跌或者唔再爆破，呢已經係翻身嘅一種。咁但係的而且確嘅，你見到人民幣持續強勁啦，跟住美元儲減息之後咧，啲內房特別物管股居然唔再跌，有上升嘅。第一，大部分內房舉債都係美債嚟嘅，咁美債嘅話而家減息啦，咁還嘅息口咧就會可以舒服啲嚇。第二就係人民幣持續升值啦。第三就係我諗中央係有正視過房地產嘅問題嘅。你見到無論一線，唔好話2、3線，一線嗰啲都減慢，北上廣深都減得好犀利啲政策同埋限購。咁我之前講過㗎啦，有機會就可能要話內銀埋單嚇，要內銀有冇機會個按揭率得減翻啲，同埋幫內房啦。咁早排內銀都跌一跌嘅，咁而家都升翻晒啦。咁但係亦叫內銀、內房同埋內險都唔差嘅時候咧，咁我諗第4個呢啲板塊咧，你話嗱內房咧就要 pick 㗎，一定要揀，因為有啲公司嘅資產負債表係唔靚，嗰啲唔靚嘅公司咧，好容易都係有機會再爆雷嘅。咁但係如果靚嗰啲嘅話咧，我諗應該會逐步走出去谷底。咁所以我諗對於嗰個板塊入邊嘅龍頭嚟講，唔一定市值啊，講佢個報表入邊最靚嗰啲，我都係有受惠嘅。嗱，我睇法咧就有少少出入，咁咪有啲內房咧財政比較健全，例如2隻央企、1隻省企，包括龍湖呢啲咧，其實係冇太大問題㗎。不過內房發展商咧，大家要明白，佢係起樓工廠，佢哋嘅業務咧係買地起樓，再賣咗佢，再買地再起樓，再賣，即係呢個係流水作業嘅模式，從而咧係賺錢嘅。咁啊過去步伐啊真係好粗，咁啊令到後期啊起咗個樓係足夠成20到30億人住。咁就係話內房發展商未來佢嗰個發展咧，唔能夠好似循住以往咁順利嘅，因為你唔需要再起嘅，你而家擺住現貨樓大把喺度。2線城市係比較強，但係去到3、4線城市咧，你落幾多政策都冇用，因為人均嘅收入少，同埋咧當地嘅量實在太過大，所以喺固定投資呢個板塊咧持續下行嘅形態之下咧，鋼材啊、水泥嘅需求都係放慢晒。加上咧樓價嘅下跌，亦都係影響到民生，影響到消費。即係整體嚟講咧，國家係一路都有政策去扶持。咁如果你話好似 Jason 所講能夠咧維持到而家呢個現狀咧，其實已經好好。呢個係我同意㗎。但係可唔可以好似以往咁樣再提振咧？我覺得未必咁容易。咁至於物業管理咧，基本上咧，如果唔係咁大嘅氣候爆咗煲，同埋咧有啲要幫下母公司嗰個債嘅話咧，其實物檢股根本上咧，佢嘅業務根本上同樓價升跌冇關係㗎，係冇㗎。你樓價升樓價跌，你個個都要係俾管理費㗎嘛。只不過新樓入伙嘅少啲，有啲咧亦都係爛尾啦，收唔到樓，所以令到咧佢嗰個物業管理嗰個收費咧，可能咧唔會有一個明顯嘅增長嘅勢頭。咁啱啱郭 Sir 有提到一個點咧，就係話可能2、3線城市嘅嗰個交投仍然係未有一個好好嘅復甦嘅話咧，咁 Jason 你喺揀內房股係咪都會係避開一啲主力去發展2、3線城市嘅一啲即係企業，可能都係睇翻啲1線城市嗰啲會好啲嘅？冇錯，我 agree 頭先郭 Sir 有2個 point 啦。第一個 point 就叫血汗工廠啦。我記得嗰陣時我同啲碧桂園嘅朋友有傾過偈，咁佢話佢哋由地基啦、圖紙啦、審批啦、畫則啦，到真係起啦，6個月，6個月邊做唔晒咧，就好大鑊㗎啦。咁但係有啲內房就保守啲嘅，本身係佢係
一啲做精品啊，或者本身做一啲商轉同埋製作一線嗰啲咧，咁嗰啲咁嘅內房我就會睇嗰啲。如果真係揀嘅話，咁如果揀嗰啲係做精品嘅，個負債係越嚟越少嘅。有一兩隻係咁樣，我常咁講。第二個就係物管方面咧，我覺得物管有部分係真係俾人拖累嘅，即係大家明㗎啦。佢個現金牛嘅一個業務嚟㗎，佢唔係一個同個市即係齊上齊落㗎嘛。你唔會突然間住喺人，突然間啲人冇晒㗎嘛，係咪先？所以物管股個穩定程度係會高過內房啲。好啦，咁啊，既然即係郭 Sir 唔係咁中意內房呢個板塊啦 ，Jason 又覺得啊，如果要買內房都係要揀或者審慎啲嘅話，咁一陣間咧就拜託兩位話俾我哋聽，嚟緊有咩板塊反而係可以喺呢一個即係大家都睇好第四季嘅情況下，有機會彈出咧，或者比較穩陣少少咧，陣間我哋都會傾下。咁啊，講呢一個板塊之前呢，都想再問問關於中國經濟方面嘅問題啦。啱啱 Jason 你有講話咧，其實人民幣升值會利好啊嘛，咁但係人民幣係咪真係會 keep 住咁樣升值呢？因為其實啱啱所講話中國有機會去放水嘅話呢，照計人民幣嗰個匯率都有翻一定嘅壓力噶嘛。因為其中好大原因就係佢嘅用途方面喺唔同嘅金磚同埋即係佢叫友好國方面咧用得多咗，同埋美元嘅 usage 係少咗，咁所以人民幣升值呢個位呢，就有機會繼續持續升值，但係會升得好快呢，我覺得唔會咯，穩定慢慢向上機會比較大，同埋7蚊係一個好緊要位嚟嘅，因為本身佢都要做出口嘅中國，咁但係如果太高嘅即係升得太勁嘅時候咧，做出就好難做啦。即係佢都要平衡埋嗰個出口嘅發展嘅因素啊，咁所以佢有機會，如果升得太快，佢都有機會有啲干預嘅措施出現。咁郭 Sir 又點樣睇人民幣個走勢對港股嗰個影響呢？以往咧就歐洲啦、美資啦、東南亞資金啦、內地嘅資金同埋本土資金都混雜嘅，但係嚟到而家呢分鐘，中美嘅角力咧爭拗咧越嚟越明顯，所以變咗咧就而家嚟嚟去去咧都係北水，但係北水嘅參與咧其實就唔係咁穩定，有時嚟有時走。咁我哋講到人民幣嘅因素咧，大家要明白內地嘅經濟咧係靠固定投資、消費同埋出口。固定投資頭先已經提到啦，房價暫時嚟講比較低迷，咁咪樓市嘅下行。令到咧有好多人咧嘅身家就輕咗，加上咧就經濟放慢啦，就業唔係咁理想，或者減下人工消費都係降價，所以固定投資同埋內需嘅板塊咧，暫時嚟講對經濟個貢獻唔係太過明顯。咁如果人民幣太強嘅話咧，就不利出口嘅，所以咧人民幣係會稍微做翻好少少，但係唔會升得太過多，冇條件升得太過多。咁內地嘅經濟咧，好大程度上咧係暫時嚟講，只能夠平穩咁樣去推進嘅啫。因為見咧最近科技股咧反而做翻好好多喎，即係叫做撐住個港股。你之前即係同我嘅直播節目都有 keep 住講呢樣嘢㗎。咁但係中特股咧都話晒強咗前3季啦，係啦。咁喺呢兩個板塊度，大家都各有 fans 嘅話咧，咁你哋會唔會話睇好邊一個多啲咧？即係可能郭 Sir。嗱，OK， 如果我要做一個投資，即係真正嘅投資，我冇錯，我會只考慮幾個因素。第一，企業嘅現金流穩唔穩定，佢嘅債務重唔重，佢嘅派息比率係點，同埋業務會唔會受到經濟週期放慢所影響。如果冇嘅話咧，呢啲應該係繼續中線持有。股價升股價跌根本上唔係我考慮嘅範疇。咁當中嚟講，例如內地嘅電信股啦，係我哋嘅範疇啦，內地嘅公路股啦，因為現金流好穩定啊嘛，佢最大嘅營運開支就係公路維修同埋員工啫嘛。人民幣升、人民幣跌同佢冇關係㗎，佢收人民幣，佢俾嘅都係人民幣。咁另外咧，仲有一啲就係資源嘅板塊啦。咁雖然你話好多電車行緊，但係油嘅需求都仲係好大。我唔覺得油價會大升，我亦都唔覺得油價會大跌。60幾707零呢度走嚟走去，咁對883中海洋石油嚟講咧，就相當有利嘅，因為海洋勘探石油同埋天然氣一出到嚟就已經係重油同埋天然氣，即係差唔多日日都係印緊銀紙咁滯㗎啦，而且派嘅息全部都係高息。嗱，呢啲係符合咗我嘅嗰個中線部署嘅最基本嘅要求啦。咁至於你話買嚟炒咧，呢啲板塊唔可以炒，包括匯豐都唔能夠炒。要炒咩咧？炒新經濟股。點解咁講咧？如果指數要向上攀升，問一問自己，有乜嘢股份拉動個恒生指數升先？咁如果組合裏邊最大嘅咧就係騰訊，
美團同巴巴，佢佔咗恒指成分超過20%，呢三隻唔升，指數根本上就冇得升。所以如果你要炒嘅話咧，就擺咗呢三隻度。可能有一隻咧，大家睇得唔係咁起眼嘅新經濟股咧，可能有少少苗頭，就係隻快手。由63個幾開始一路跌落嚟，第一季經業績好又跌，第二季業績好又跌，咁一路係咁跌。我初都唔明點解，後期佢公布咗，哇！大股東咧批成咗一手股份，套現咗37億，咁我就明白啦。因為嗰手貨佢唔係今日先至話批成噶嘛，佢一早已經係探盤，咁啊探盤咪反正唔好咯。後期可能咧翻嚟啦，大概40蚊到啦，基金就有興趣啦，咁啊可能咧佢就冇辦法啦，股價就因為咁樣咧要落到37.5毫半。咁而家呢37億嘅資金咧已經係完成咗交易之後咧，佢就攞到錢啦。但係問題接個貨嗰個唔會係傻仔嚟噶嘛，唔係等閒之輩噶嘛。加上9月份季結啊嘛，所以中短線如果投機嘅話咧，我諗咧快手大家可以考慮。如果突破到44、45蚊嘅話咧，可能會進一步推升。與其係騰訊、美團、巴巴已經喺個高位啦，咁啊不如咧平平地買啲快手，純粹投機嚇，純粹投機嚇，冇股息收㗎。防守去買啲咧，應該係個大環境之下，佢好有利嗰啲。咁有啲乜嘢咧？就係佢肯定係有高息派息嘅股票，而肯定要派息嘅。咁肯定派息股票得一種嘅啫，叫 REIT，REIT 房地產信託基金。咁我就好中意領展。咁領展我之前就好耐之前講噶啦，我31、2蚊講。咁領展好特別嘅地方在於咩咧？8月5號，全世界日本、台灣、韓國、美國嗱，港股嗰個冇嘅。全部大跌，而其中嘅股票有大資金流入，比平時起碼多咗80%以上嘅成交額，就係領展啦。咁嗰個刻代表咩咧？就代表有啲資金驚經濟衰退，同埋驚即係減息減得好快，就拍啲資金碼頭。咁我會擺啲 stop loss 擺好遠啲嘅，可能35蚊，因為佢派7厘息以上。咁我就望佢應該有機會個 capital gain 即係叫資產增值咧，就唔好多，可能10% 以內啦嚇。呢隻就係防守嘅。咁啊有中間嘅，中間即係佢又唔係防守，即係佢有既係防守又有進攻嘅意味。我就希望價息即係嗰個股價同埋個息都收嘅，比較冷門啲叫偉易達303。咁點解會嚟呢隻股票咧？因為啱啱我小朋友出世就9個月，但係原來小朋友佢成長。我哋係唔可以俾電子產品佢，即係佢點都要攞玩具。咁其中咧，偉易達係好出名嘅玩具製造商啦。而佢最勁係咩咧？佢有隻產品係一個 BB 殼嗰啲推車，啲滑打嗰啲，即係個車係咁樣推，唔係坐喺度嗰啲。榮獲咗 Walmart 2024年叫 Toys List 入邊最 top 嗰隻。咁偉易達就個厘數起碼9厘半收息。咁而我覺得佢個形態上邊咧，仲有機會有升添。咁所以偉易達我第2隻擺喺股票，第3隻我都擺科技股。好耐冇人講過 X 啦，係咪先？小米就我好中意嘅股票嚟。本身小米唔係淨係做電車，佢有家電同埋手機。喺8月份嘅時候，小米佢嘅手機出貨量係第一次啊，單月份勁過蘋果，成為全球第2大。咁佢用手機嘅錢，用家電嘅錢，用上家具嘅錢，可以 cover 到佢電車輸嘅錢。而小米最叻就係咩咧？就係打後來居上嘅戰爭。你申報先，小米我係持有住嘅，係啦，我淨係持有住嘅。咁我望嘅話，我覺得如果真係好嘅話咧，我係希望挑戰翻21年嘅高位，比較深紅啲，係有50% 潛在升幅，呢個我諗嘅。但係我覺得要企穩20蚊以上先咯，呢個就係我嘅 idea。咁所以我就會要奇正咁樣去做咯。最近啲黃金都幾勁啊嘛，咁啊郭 Sir 有冇啲即係黃金嘅部署嗰度，又或者係有啲人去睇升到3000咯，係啊，郭 Sir 又點睇咧？有冇機會上3000？金價呢一次嘅上升咧係好實在，因為央行咧就可能印得太多錢啦，佢自己都要不斷咁樣增持黃金，所以同以往咧炒兩浸啊即刻就散水咧係唔係嗰回事嚟㗎啦。所以金價咧我自己睇咧呢個上升嘅週期係繼續啊，係要會繼續延續。不過金同股票唔同，股票咧1年可以收到1次息或者2次息，金係冇息收㗎。如果係資產配置嗰邊嘅嚇，咁啊好似阿 Jason 所講啊，又買啲偉易達啦，又買啲領展啦咁樣，仲有少少錢買啲黃金啦。咁其實呢個配置係啱嘅。至於股票市場咧，金價上升咧，係咪可以買啲紙金啊、招金咧？我覺得唔係啦，因為佢哋嘅探明嘅金礦可能好多金。咁但係問題咧，佢哋一定要生產咗啲金，提煉咗變咗99金，賣咗出去先套到錢㗎嘛。咁有時天災啦，或者政治氣候各種原因啦，你金礦未必會開採㗎嘛。咁金價上升你唔開採，咁啊金價升幾多關你咩事啫？所以咧就
紫金同尖金未必跟得足，咁啊翻為2840就可以跟足，即係同黃金係比較貼。咁我之前都係望2700啦嗰啲位啦，係啊咁而家就已經差唔多到啦，就估唔到咁誇張。咁我覺得睇法都係有機會升嘅，而個升嘅速度咧就要擔心咧，唔知會唔會太快？一太快佢會機會嗱，佢第3次上升㗎啦已經啊。如果技術上邊咧再拋埋線上去升嘅話咧，就有機會升得好急同好快。咁呢個我諗要小心。咁我諗如果下一季目標可能2800蚊呢啲位咯。咁啊，最後一個問題啦，咁又要問翻，其實總括嚟講啦，嚟緊3個月啦，或者係甚至去下年年頭 Q1咧，覺得最大嘅風險啦，或者係要即係避開啲乜嘢板塊咧，係咪都係地緣政治嘅風險？中美嘅關係咧係最難拆㗎，咁呢個亦都唔係咁容易去解決得到㗎，所以呢個方面大家都要小心。另外一個咧就係日元啦。因為8月初咧曾經試過日元嘅拆倉，所以令到咧環球個股市響起一陣嘅喪鐘嘅。咁啊咁多年嚟，大家借日元係零利率，咁啊周圍去投資噶嘛。咁一旦你個利率一上升，日元匯價回升嘅話咧，咁嗰啲相關嘅投資就要沽出海外嘅一啲組合，從而咧調翻錢去還翻日元，呢啲叫拆倉嘅行動。咁啊，第一次拆倉已經出咗嚟，由於一路都冇，所以一嚟嘅時間咧係好大嘅衝擊㗎。咁已經有呢件事，唔係代表唔會再發生。但係第二次再嚟嘅時間咧，市場已經係有個心理準備，但係始終嚟講都係隻黑馬嚟㗎。咁如果一旦有相關嘅拆倉行動，咁啊道瓊斯指數升到上42000幾點，稍為有1000幾百1-2千點嘅反覆，呢個在所難免。但係我哋就好慘啦。道瓊斯指數上到42000幾，我哋咧仍然喺16700。咁但係道瓊斯指數一跌嘅時間咧，我哋就要跟住反覆喎。咁啊，所以大家喺呢方面都要唔好太過進取啦。如果港股方面，我諗有3個方向諗啦。第一個就係你自己個倉位先啦。如果見到啲倉位啲股票咧都冇賺過錢嘅，不斷咁跌嘅，試咗成年嗰啲咧，你諗下而家港股係升緊嘅喎，而你揀股票試緊成年嗰啲咧，我諗都可以諗下，咪應該轉一轉倉啦，或者會唔會諗住真係要走咗佢咧？因為太多好嘅股票，即係而家就算你個港股喺1700點，但係都好多股票升得好好啊！啲已經係52週高啦。你嗰啲仲係不斷咁沉底嘅話咧，呢一類要小心，即係自己倉位先。第二個就出邊啦，出邊有咩股票要小心咧？第一個就係今年好多咧，今年啱啱呢個月啊，好多爆雷股。爆雷股點樣嚟嘅咧？一啲股票冇乜業績，純粹資金炒作上咗去。即係當然我都有掂過巨星傳奇嘅，但我係升嗰排掂啊，我唔係一個急跌嘅時候就做。第三類就係、我諗嗰啲好容易複製、冇得護城河嘅股票，例如餐飲同某一啲內需，某啲內需係小心嘅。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啊，主要講咗港股同埋黃金啊。咁我哋下一次咧，希望有機會咧，再同郭 Sir 同埋 Jason 咧，可以講埋美股市場啊，甚至係日股市場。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咁啊，大家記住俾 like 我哋啦，訂閱我哋 channel 啦，同埋都繼續 follow 兩位專家嘅 social media 啊，好多嘢睇啊。咁啊，時間差唔多先，今日係咁多啦，拜拜。拜拜。